Thank you.
你現在身材差不多了，最多幫你點咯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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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有幾十萬，你收啦！我個人俾你嘅，我唔係話俾你嘅，你唔使介意，你教我啦。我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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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
Bye.